點解全部都係家庭悲劇咧？明明係一家人，明明係同一個血脈，明明相愛先成為夫妻，跟住生咗自己細路仔出嚟，亦都係自己嘅血脈。點解往往呢啲咁重嘅悲劇都係屋企裏邊嘅咧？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冇一個人學識放下。如果你將你本身對子女嘅愛廣泛成好似一個博愛，所有人一齊愛，會唔會又可以少少幫你早啲行出去咧？跟我哋嘅佛陀學佛咧，就係點樣去擺脱呢一個我呢一個執着。無論喺乜嘢環境之下，其實來來回回，會唔會呢個都係好重要、好重要嘅點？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智慧覺醒咧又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 Tracy， 我係 Priscilla， 我哋呢個頻道咧，希望我哋一齊能夠踏上呢個修行之旅，從而揾翻自己嘅幸福同埋自在嘅。我哋一路講緊咧家庭教育、子女教育，講緊個家庭咯。呢個咧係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嘅，亦都冇得揀嘅。有句俗語咧咁樣講啦，不是一家人就不進一家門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呢個家人冇得揀之下咧，譬如我哋個個都識講噶啦，呢啲仔女一係佢哋攞債，一係佢哋報恩，咁呢個現象啫。咁我即係同埋咧，會唔會你覺唔覺得啊？傷得你最深嘅人，往往係你最親嘅人，可以係你嘅父母嚇，可以係你嘅配偶，或者你嘅仔。你點樣睇呢個不是一家人，不進一家門？係啊，我哋佛教都有講啦，無冤不成父子，無仇不成夫妻。咁所以呢啲古人講嘅嘢咧，都有佢個道理喺裏邊咧，就話我哋能夠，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好多人咧喺出邊嘅朋友係親密過同自己啲兄弟姊妹嘅，好多都係咁嘅。因為兄弟姊妹係冇得揀，形成個屋企，未必傾得埋嘅喎，可能唔啱傾嘅喎。但係反而啲朋友咧係你揀嘅，所以都係啱傾嘅。咁所以話，我覺得一家人既然係聚埋一齊啦，無論你係一定冇得揀嘅形成嘅話咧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屋企就係一個道場，就係測驗、考試、長期嘅功課。冇錯。所以當然係有愛啦，但係呢個愛係需要通過我哋去修行，係嘛？當佢一個家庭，我哋今日定位喎，家庭係一個道場，俾你去測驗考試，睇下你過唔過關。咁所以如果你當係一個道場嘅時候咧，我諗我哋嘅人咧個心會放得平等啲，即係冇咁多苛索或者必然，因為我覺得屋企同屋企人之間咧，大部分咧都係好多必然，或者係你一定要係咁樣，咁或者好多唔同嘅情緒勒索喺裏邊嘅。如果我哋視呢個屋企係一個課堂，係一個道場，係要嚟修煉你自己嘅，修煉你今世所遇到嘅屋企裏邊唔同嘅關係裏邊嘅互動。係通過互動咧，你修練自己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咧，呢個家庭會和諧好多喎，因為你唔會咁多情緒。係啊，譬如話咧，好多即係我自己做阿媽都會嘅，即係個仔盡量都滿足佢啦嚇。咁有啲好極端嘅，去到吸毒、賭錢啊，或者去到最近全城熱話嘅阿李家嗰家人。咁其實有一樣嘢可能要你學嘅喎，會唔會係有一樣嘢必須就係話，喂，你不停溺愛佢，長憂99。係咪要你放低咧？其實放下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課題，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唯一課題嚟嘅。因為你睇下而家最近從來未停過，全世界冇唔停過嘅就係家庭悲劇或者倫理悲劇，係冇嘅，冇一個家例外嘅。點解全部都係家庭悲劇咧？明明係一家人，明明係同一個血脈，明明相愛先成為夫妻，跟住生咗自己細路仔出嚟，亦都係自己嘅血脈。點解往往呢啲咁重嘅悲劇都係屋企裏邊嘅咧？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冇一個人學識放下，即係放下係極其難嘅課程，因為呢個難做到，所以先成為一個課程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同上一代嗰啲咧，譬如我哋又 call 翻嗰個 case 啦，譬如阿李家鼎先生，跟住阿肥媽勸佢：你放低啦！佢講咩？係仔女成人，仔女自有仔女福，佢咁講嘅。你放低啦！冇咁易嘅，就係冇咁易啦。係啦，呢個放低。如果佢真係放低，其實可能你睇翻好多家庭悲劇啦，夫妻之間嗰啲悲劇咧，其實都係如果你當時選擇放低，其實可能係唔會產生你嘅悲劇，即係呢個結果可能就唔係咁樣，可能改寫。
但係我哋就係呢個放低呢一下咧，我哋係做唔到。係，譬如話好似而家我諗李家鼎咧唔再供養佢個細仔，佢都係想去放低啦，都係一個開始啦。咁但係你要堅持咯。咁如果呢一點可以喺你早少少覺醒到嘅話咧，件事咧未必演化到而家咧咁差咯。咁配翻去我哋普通家庭，其實都好多呢啲現象。係啊，嗱，你好似好多夫妻之間嘅殺嚟殺去，其實你都睇到可能係因為第三者或者其中有一方有情緒問題，係咪？咁令到有好多暴力嘅屋企，好多家庭暴力嘅。咁你睇到其實你只要選擇放低呢段感情，唔再糾纏落去咧，可能就係制止咗最後嗰個即係嗰個悲劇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堂課夫妻之間都要學識喺某啲情況之下咧，你要轉身，或者將你嘅愛擴闊啲啊。唔係淨係呢個男人嘅，唔係淨係呢個男人同你成就咗一家4口嘅家庭嘅。子女都係一樣，係嘛？譬如我聽嗰個90幾歲老人家咧，佢真係好胸襟好闊嘅。唔止佢係我仔女嘅，你哋都係。咁一係咁嘅時候，你嗰種糾纏啊，你嗰種所謂無條件，其實可能變咗溺愛，或者佢真係唔生性接收唔到嘅話，咪只有繼續泛濫咯，造成悲劇咯。如果你將你本身對子女嘅愛廣泛地成好似一個博愛，所有人一齊愛，會唔會又可以少少幫你早啲行出去咧？係啊，我哋咪想要去咗坦桑尼亞嘅，咁嗰個女仔即係嗰個孤兒院個女仔，佢就係一個大愛之者，即係佢雖然有自己嘅小朋友，佢都經歷咗好多好坎坷嘅嘢，但係佢真係做到咧就係大愛咯，即係所有嗰300幾個孤兒都係佢嘅小朋友，佢都係好努力咁揾錢咧，去令到呢啲小朋友可以得以生存嘅。咁呢個就係大愛咯。係我哋好明白，好難，好難就係功課咯。所以你一嚟要考試就係咁解咯。即係唔好成日都隻手啊，永遠都係咁樣揸實係我嘅，佢係我仔，佢係我血脈佢係我老公。咁其實佢又走唔甩，你又走唔甩嘅啫。所以呢個覺醒點，我哋希望大家就係我哋又提自己就唔好一日過一日啦。好似我減肥咁，日日過一日，就咁過去啦。我有個女朋友，日日都話我知㗎啦，我會走，因為俾佢老公家暴。等埋聽日，再等埋後日，咪入醫院咯。係啊，你見到最近都好多呢啲，譬如個女性俾嗰個男人監測打死嗰啲啦，其實都係長期嘅虐打咯。但係長期嘅嗰個男人打完可能又道歉，又呢樣嗰樣，嗰個女人又繼續原諒佢，咁不停嘅無限嘅輪迴咧，最後去到悲劇發生。只要嗰個女仔佢肯明白，就係一定要離開嘅話咧，唔好恐懼離開咗之後係乜嘢，因為最大嘅恐懼就係日日俾佢打。你離開咗呢個最大嘅恐懼，可能就係一片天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接受，我哋冇得揀嚟到嗰個家庭咧，有人係特登嚟消耗你嘅。你要接受先。係情緒永冇安寧嘅。或者你個仔長期病都要考你嗰個堅毅。接受咗呢啲考試係必定發生㗎啦，冇得唔考。然後點樣去考好啲咧？我諗係我哋大家一齊嘅功課咯。同埋放手，仲有一個好困難嘅地方就係我好記得嘅就係喺潮州啦。我哋有個親戚，咁佢老公都好恩愛嘅。咁突然間我老公就60幾歲中咗風，咁中風之後咧去到醫院咧，咁醫生就話啦，其實佢係好嚴重嘅，你哋要唔要搶救？佢個老婆就話唔得，一定要搶救，點樣都要搶救，要救翻我老公。咁但係就話咧，如果你救翻咧，可能佢長期都要臥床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我哋一定會照顧佢嘅咁樣，好啦，真係搶救咗，咁就全癱啦。咁第1年都冇嘢喎，到第3年咧開始厭煩，即係嗰個老婆已經開始唔再愛呢個男人，不得已仲開始嫌棄啦，開始鬧啦，開始有啲虐待啦，即係開始因為可能你自己都長期被綁咗呢一樣嘢，其實都好辛苦啊。其實你諗下長期照顧一個癱嘅病人唔係容易，咁最後咧。搞到又係一個悲劇咯，有好多最後可能會選擇用其他方式令到佢跟住日日祈禱，希望佢快啲死嘅。其實你話冇可悲啊，係咯。所以係咪唔同嘅劇本啊？有一個你頭先有癱嘅丈夫，有一個唔孝順嘅仔，都係咧俾你去照翻自己。其實有陣時係咪得你嘅執着造成？頭先你個 case 好明顯啦，佢執着，我要佢存在，係。所謂去保存呢一份愛，有啲我一定要照顧你，因為我係你阿爸，我係你阿媽，
去到頭來其實都係一個我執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好究竟咧，我哋好努力去跟我哋嘅佛陀學佛咧，就係點樣去擺脱呢一個我呢一個執着。無論喺乜嘢環境之下，其實來來回回，會唔會呢個都係好重要、好重要一點？係啊，如果你試下你重新去反思你嘅人生，出現喺你生命裏邊嘅唔同嘅朋友或者唔同嘅親人咧，你發覺有好多關係咧，你只要肯放手咧，你發覺係截然不同嘅世界嚟嘅，往往都係一個幾好嘅結果嚟。褪一步嗬，可能中間咧好似有啲中藥咁樣啊，好轉反應，大家都唔慣，係俾嗰人嘅跨過去啊。我哋好承認咧係好難嘅，真係要跨過去，接受嗰個好轉反應。佢有憎你誤會你，但係最終佢都知道咧，一定係最好，可能係當下咧一個更好嘅選擇。係咁啊！大家呢一集咧都希望大家能夠睇一睇。雖然我哋講話放下人都識講嘅，斷捨離係人都識講嘅，好似好容易講得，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咧，其實呢樣嘢可能係一個最好嘅良方，令你能夠離苦得樂。好啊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，like 同埋 share，我哋一齊智慧覺醒，拜拜。